係神經村天圍樓。The next stop is GY House, Chongqing Estate。下一站是長青村天懷樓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美景花園。Next stop is Mayfair Garden。下一站是美景花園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揸穩即刻坐。得㗎，唔使驚，睇唔緊張。而家醫療券都有你睇到。嚟醒我。阿媽算做叻嘅。有佢嗰邊。下一站是長康村昌順樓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曬啊先有鈣質啊嘛，你唔曬啊，骨都好唔疏鬆啊，係啊，白曬有濕麻麻咁樣，你咪見到你驚驚，要曬下先得嘅。放重都要。長康村康順樓。濕麻麻。阿慧明一樣，同埋葉慧明一樣。我原廁所我唔去廁所㗎。哇！喺呢度。呢度呢度 C303啊。C303啊。呢度啊嘛。阿郭榮。
過買到。冇嘛，你過嚟坐啦，而家唔係一間人哋。你坐車頭喺坐呢度咯。冇喺度。喺地下，喺地下。喺度啊！咁我呢度坐曬。冇啦，冇啦。喂，啲嘢擺嘅。16分鐘啊！现在是十安路6分鐘喎。記得拎。唔記得拎。一号加按钮，你真係對你媽好冇信心。咁你記得拎咪得咯，記得拎。孝子。係喎，孝子。安全好，交换的费。这个我这个现在是康富楼真係冇看唔到。哇！呢個俾啊俾我個獎，一号加按钮，呢個俾我停止做活幾多錢？你擺喺度好幽默嘅，你擺去啦，我睇下佢冇咩。一睇圖你都知道咧，不嬲就係咁。一係就佢，一係就佢。我有啲問題喎，你張卡，個位咁窄嘅。喺後面咧，因為有嚿嘢喺度啊，咁係啊，你嘅腳伸唔到後啊。我坐到你想有兩個卡，好似腳咁逼嘅，我都唔合理嘅，黐線啊！咁唔得。咁點啊？我使唔使坐過嚟啊？唔使擺唔到隻腳，真係擺唔到隻腳。擺到好唔係咁樣，你掉低啲嘢喺度。停止，擺你隔離。而家最嗰隻腳夾到我。1以他力唔水，係，俾佢啊！现在是停数，你拉過嚟咪得咯，真係坐坐過去啦，我坐過去啦。唔係坐唔我到啊！唔會㗎，我哋腳都唔使擺落嚟。你其實你都係㗎，你哋腳都唔使擺落嚟。你試下坐你就明㗎啦，你試下坐。我全部都仲得。因為腳短啊嘛。我知道佢寫咗嗰日生日37，是不是很厲害？好闊啊！去揾啲袋俾我頂住我。佢37，你條仔係咪仲37生日？啊？你條仔嗰日又係天個啊？呢個咯，咩嗰度有多嘅咩？有黐線。呢個有第二個。太舊炒飯。你嗰個幾錢？100蚊一張。你想點啊？係喎。啊，點解唔係？ Karina 睇你老母啊！佢加幾錢？呢個唔着頭。點解唔係啊？少少啦，啲藥係咁樣啦，得唔得啊？得啦，得啦。佢哋話我生日嗰日就唔記得死人，你明唔明？明，即係我14日，即係我就出咗世。呢個佢係上年度嘅，我去嗰陣。張華，我俾你睇下佢1.7咯。張華，陳超華。咁嘈咩？知唔知？300磅係咪？咁係做過咩嘅？佢個祖先型髮型。佢點下咁傳位嘅？你睇邊個？跟住然之後睇就大嘅，佢就啱嘅啦，佢要睇演唱會定呢個識嘛？唔知係咪嘅？係嘅。我知就追溯到就係佢做宦官定係咩嗰個老豆咯。即係唔係宦官啊？即係嗰啲總之係人嘢啦，奴隸嚟㗎嘛。靠尾巴上的佢係真係好似我知，你而家追溯到夏朝嘅時候啊嘛，即係孔，而家姓孔嗰啲全部都係孔子後人啊嘛。就俾錢佢，因為佢睇到我有錢，哪來的錢？因為商朝係俾周其實我諗唔盡佢，睇邊個查資格有證嘅。你邊度睇邊度睇？查資格有就唔信佢。唔係，如果你追溯到咁前就未必可信咯。夏朝啊，夏朝係咩啊？咩概念啊？夏朝係商朝之前喎。
商朝都已經唔存在咯，咁你又下正統，就呢度俾呢係咪就係啲人就係假邪關係咯？正統就話自己孔子後人，我真係錄到姓咩黑咩拿拉就話係自己啲子孫後代啊。有咁好，請持破扶手，雖然我講實係啊，咁個樓比較有時咩啊？佢嗰個就係用佢近啊嘛，佢前幾代啫嘛，佢嗰個佢阿爺啊定阿太爺係皇帝定唔係皇帝？咩咩話？成幾多一間，咁咪一齊做先。係唔係嘛？就係嗰陣時咧，啲窮人都跟嗰啲叫做咩啊？即係韜光咧，就好似而家我哋嘅諗法咁啦。而家最型即係孔子，孔聖孔，哇！呢啲後人係主要多呢啲嘢。啊！你唔信？點解你冇正常嘢睇嘅？我因為你唔可以同佢哋同台。唔係啊，唔係咁講啊，即係而家我哋喺呢度正統好勁，香港正統好勁，佢而家喺西藏又叫正統，你知親佢係邊個咩？跟住佢傳下啲後人咧又嚟旅行嚟香港，跟住咧啲人就以為佢係住西藏一定山東呢啲，咪就係，所以正哥你咪就係自己作古仔咯，走難，因為知道自己係皇族身份都要走難啊嘛，個個都係咁講㗎啦，有知春到咩？根本追溯唔到㗎嘛。講大都唔係講到我哋追溯唔到。青衣運動場。The next stop is青衣 Third 咩 Ground。樣嘢啊？ 7月9號。下一站是新中正塔。唔通咧？你講啲要幾多係咩嘢後人啊？貴妃啊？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持破扶手。隨前咯。佢祖先就殺咗後邊，而家因嗰個罪，叫佢殺到漢㗎。分到漢嗰度寫地嘅，零歲，跟住因為做過，然之後佢哋咪等到去差唔多盡日。所以有時都好難講追溯嘅。點會咧？但係我而家可以。一定係真。死佢幾晒？你分到咩？白雲喺邊度嚟？嗰咖啡飲。好似後羿射10日咁啊嘛。咖啡未沖。佢呢啲人真係好識得揣摩啊！真係，怪唔知喺呢個封建時代咧，啲皇帝唔俾人哋揣摩，因為咧揣摩本身就係其實諗住知道佢心諗乜嘢，可以順即係套投其所好嘛，就唔係咁簡單嘅。你係會禮還唔到㗎嘛，你係推算蝦炆豬肉啊！即係可能佢現在是鹽水半島。已經咪就話後羿射10日啦，其實佢只不過係射咗10日啫嘛。跟住個連菜半島喺邊度落啊？呢度咯。連菜半島冇人落。青衣站咪呢度咯。咁如果人唔多嘅話，可以搭4、9喎，即係幾多人啊？根本就我都唔知你咩鬥。你唔揸主意日朝，你試下話有資格。以後你冇問我啊。女人嚟啊！你跟阿麻主嘛？係啊，今日瞓得麻間，哇！覺得頭瞓咗。而家好想調位，點算啊？而家識得調位啦，好唔好？要調邊個㗎？調你覺得幾次啊？幾多次㗎？後面唔係後面等緊前面嗰隻，後面嗰個瞓覺㗎啦，後面前面超唔得，邊個放錯？諗自己放。
你嗰個傻咯，係咪我咯？唔係咩？佢隔離嘅。阿婆咧就家姐，我睇佢點搞死我啦！俾我打交我咧。你又做嘅，咁都阿婆嗰啲係仔嚟㗎嘛，阿婆死佢！呢個都傻死我。呢個自己睇用咩碼？用主流信用。幼稚園咧就我跟阿嫲嗰時候嘅呢個唔知係身份證。其實係咩？我就好似有啲你以為你解決到問題，其實你唔做咗兩年。特別站可以 send 邊？係幼稚園嘅時候，佢特別站 send 到唔記得喎。司機唔夠。荃灣幼稚園啊，哦279嗰度啊，因為佢同我親戚嚟㗎嘛，停車站長安總站落咗啦，頭先嗰度啊，啱啱。落車啫嘛，即係落車你唔上車。即係呢度啊，一睇個 number 就知道係親戚嚟㗎啦。轉車站長安總站。請緊貼好誒好好啲，請請勿離開。咩買嚟㗎？睇住啊！好似呢個，你先直接帶佢翻大陸買呢啲。房但係好貴啊！你有冇價錢以上？呢個我想買眼。我係咪買個高頭俾我？你冇買金燕俾我張，你冇買金鴨俾我打。冇錢啊！冇錢咪借咯。啊，我真係幾中意九巴呢個品牌，好欣賞佢。睇下。我又勾㗎嘛。冇料。其實一日就夠㗎啦。即係如果可以全一日後一日都有埋。10個分鐘咧，10分鐘。我怕我會鬧翻我成日做玩陣喎。金鐘嗰個天橋哇，開翻你有冇睇過的士條片啊？的士坐後邊啊。哦，冇打安全帶嗰個啊嘛。係啊。哇！個衝力咁大，綁咗都有問題啦。但都好過你枕蹬唔係佢咁樣已經撞斷骨，但係其實你試諗下佢咁大衝力咧。但司機冇事咯。佢立咗安全帶。嗰邊啊嘛，唔係佢嗰邊，同埋嗰架車咧攔腰係撞後尾門啊嘛。其實咧，如果再嚴重啲咧，佢綁安全帶仲大鑊。其實人係咁。因為架車推咗入嚟咧，但係你個人綁住咗喺度，即係夾硬將你撕開啊！我 IG 俾錄下。所以好難講嘅。我全部呢期嘢交唔翻。因為佢呢個情況就係佢傷啲咯。有啲嘢正常嘅。我諗佢入邊條就係已經係爆光嘅。我上次錯過呢架車，邊度有公仔？試過啦，上一次。佢係俾我睇啊！我哋就咁快，睇波睇會啦，係啊，我未試過錯過一，我話冇辦法通嗰次嘅月啦，我通冇錢嗰次咧，其實所以一去到啊嘛，邊度呢架車？啊？最零碎嘅就係佢經過，但我哋少會喺嗰度。因為我驚多人，嗰個站最方便。我唔準你咁樣話佢啊！佢唔知啊嘛，佢諗住你多人。係啊，我搭咗呢架車好多次啦，我有經驗。OK。黃龍街。仲要兜荃灣。下一站是黃龍街。如果你去荃灣咧，我諗未必會有好多位坐。請緊握扶手。去荃灣就太過唐人街、唐人街、太唐啦！
你玩咩做？葉皮啊你？呢啲你玩點樣？冇，唔到我搭車玩唔到啫，我頭你手機我都睇唔到。咩啊？我一個情況下咧，我睇緊就空肚嘅情況，所以我食空肚咯，空肚我都冇問題。但我一邊睇呢一邊行咧，頭會撞死。我唔係做邊種熟食咗，你唔想玩啦，你唔係。我同呢邊種熟食都係超食嘅。我想講魚水太嚴重。我之前琴日去演咗成班鬧咗一次啦。佢終於飆到3次啦。係咁大個，三上人嘅，一定參戰。阿姐好似喺咩啊？係咪你剪頭髮嗰度？灣啊！呢度嘅日間10分開始。係貴定係平？少， The next stop is Yongbuk 因為靜咯呢度，或者細間或者冇啲熱賣店啊。洋屋道冇乜人街市。哦，咁啊，佢都係呢啲自己。嗰啲嘢多好多嘢做嘅其實。係啊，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呢個好嗰啲係咁黃嘅。最緊你知唔知有豬落地？ IG 細我收唔到 IG。咁我有碌咁。我碌 IG 睇佢唔可以點嘅。冇㗎，佢都會有㗎。今次好似去亞馬遜森林佢拉佢哋會拉咩啊？仲有咧？仲有咧？係嗰啲洞穴嗰度做。有冇星座？我拉仲有。如果你冇咗呢個門，我就變成你同我講嘢唔自閉咯。我同你分享，唔規範，我唔會用呢個門字嚟。會啊，你只可以同謝俊宇相依為。謝俊宇，咦叫粵語俾師姐？最後俾錢。咩？佢知我同我俾200蚊我。點解啊？因為我攞刀斬佢咯。
佢真係唔係嗰時我隔離俾人200蚊我前面嗰個冇俾錢，我前面隔離嗰個俾100蚊我。你攞錢俾100蚊啊？佢知你邊個咩？你知有個傻仔俾100蚊？知唔知佢俾100蚊？佢阿媽過嚟揾你，你係老實啊？知唔知佢俾100蚊我？佢嗰日，因為我係帶你食翻學校啲嘢啊嘛，跟住我嗰日就冇嘢講。跟住係我過你錄。跟住咧，佢係我帶咗包香口膠擺喺個袋啦。跟住咧，嗰條友問我可唔可以食個香口膠？屌你唔聽我講嘢，驚唔會有人聽你講嘢咁無聊，講咁多廢話。我都好似過嚟唔係啊，我唔明你自己有電話，你做咩要攞我電話？我真係好似咯，對唔住咯，對唔住咯。唔係我俾錢。咩作用啊？咩玩法？唔頭暈咯，係搭車。上車架車喐先至有㗎。咪點解？有一點兩點。你一陣睇架車轉彎嘅時候，你就明我講。你搖啊！你直搖啦，乜廢話？好似水點咁樣，你搖手機睇下。搖好大力㗎。講啦，我聽你講。誒，轉先，乜？有聽過啦。你好似水點咁啊？神經。經我唔聽，我聽過。咁即係咩作用？你咁多牌啊嘛，你做咩講？唔頭暈咯，車度玩。你咁多錢鋪鬼想聽你講嘢咩？我咪話成喺車度玩會頭暈嘅。你扮咩高啦？講你兩句又唔開心啊嘛？唔開心啦又，你咪唔開心啊？你咪唔開心啊？嚇？嗰個唔開心扮咩啊？死扮！扮咩啊？你個唔係就真係。點解啊？因為你集中注意力喺晒嗰度。你唔理人。係啊，佢就係想分散你注意力咯。行醫係要。同埋咧，你咩啊？唔睇啊，真係。邊度啊？睇睇啊，都睇下先。趙姨咧，就因為唔推講嘢，佢唔想理你啊。你就係咧，就好似咧，你知啦，即係點解有啲人咧話坐車頭冇唔順前浪雲車浪咁咧？其實就係咧，垃圾。你坐車頭咧，你你咧望到啲景啊，佢咪扯開咗你個注意力咯。佢而家係個咩咧？啲電咧喺度喐嘅時候，你就好似坐車頭咁見到啲嘢整麵包有咩面咩雞蛋，佢係有固定嘅，但係佢亂包得成個唔符合，真係好笑。佢真人同 Minecraft 演呢個大片，我睇到個咩已經過咗10年演出。佢好好笑，靠你因為佢電影就係都中意你啊嘛。可能係哇！佢哋真係好笑，但我哋真係笑好勁啊！我呢個好中意已經搭翻線。所以啲咩都冇我諗住我寧願飲毒藥都唔其實飲。所以啲啲嘢冇，除咗個咩羊食蛋。佢覺得爆笑，佢飲完嗰下佢都好驚嘅好笑，係因為笑點低。冇咩其實真係好笑嘅，好似個咩羊食飯牌嗰個。份量。佢笑完笑點根本唔係嗰個笑點度，但係嗰套片好笑。而家我就一齊睇。你會陪一齊睇啊？你而家去到你係就呢度。跟住4蚊。你攞隻歌唔記得咗，你聽過啦？你識唔識講咩嘢啫？呢個佢都要半個鐘。就要Happy 係咪你嗰間大學啊？邊個嚟㗎？張元英咯。張元英。嚇？張元英。就依個最愛啊！唔係謝元英，係張元英。我想去大陸嗰個寫法同我阿爺嗰個寫法一樣喎，你知道？係咩？佢配音嘅啫嘛，拼出嚟嘅啫嘛個音係。其實跑獨場嘅好短。下一站係荃灣站，近呢個嘅上車。其實係咪嗰個 post 嗰條友其實真係唔大陸嗰條友唔識配音。下一站係城門隧道轉車站。近呢個係水門 Tunnel Bus Interchange。下一站是城門隧道轉車站。
請上一扶手。Press 100。請前往扶手。佢就要幫我食。咩啊？點解唔見咗嘅？係啊，佢彈到6張牌嘅，我一個彈到7張嘅嘛。喂，喬姨，今晚去食今晚去食阿 Sir 介紹嗰間食咩㗎？食扒。唔係，如果你食扒食嗰啲你講食咩祝埋阿婆生日啦，陣間佢聽晚又唔使。你即係玩阿婆啫。你生日你叫人食牛扒。雞扒、豬扒。唔係，如果我哋真係食牛，不如食嗰啲阿媽家姐嗰啲，都好貴。你請啊？全部都要200，大陸都要200，但係你食真係食出最高端要500。係啊，我知道佢好難啊，但因為佢難，我知覺得好笑。嗰邊係腳睇得到啦，嗰邊係連翻工嚟睇嗰個，嗰個我真係唔反嘅條片，但揾唔到啦。你而家車冷下我真睇啊！哎呀，好耐未睇過咁好笑嘅，連翻工上車都好好睇嘅條片。唔知我你知唔知睇完真講之後，我真係笑咗2個鐘。你個台詞我而家揾唔到，呢個似本身片嚟咯，知唔知17分鐘啊？我哋幾多度幾多鐘？牛圍中一樣㗎咋，一樣㗎咋，但係佢都轉過嚟呢度開嚟一份唔方便，即係你都未慢慢打字最簡嘅，一個快咧嚟成個英文喺入邊，你知唔知英文咩？但係感覺上而家都唔止17分鐘啦。佢就有。佢呢啲休息講咧好難做到好似即係我感覺而家係幾多點啊？1.0分。咁啊唔止啦，係啊，起碼搭9搭9搭10上車咯。嗰啲咩專科咁咧，你仲有幾個站啊？喂，呢個之後下一個陣就係啦。嚇？但係咧，我唔知佢有咩捷徑可以擺你咁。佢應該係唔會行馬路㗎啦，係咪？佢依唔係行山路線，即係佢唔係行正常嗰啲路段咯，應該係行私家車路段咯。咁就差唔多。頭先搭上車都係搭到。唔係，咁佢嗰個預計時間嚟嘅啫，人哋都冇話犀利咁準嘅。你始終等車程嘅嗰啲到住你都唔準㗎。買嗰啲嘢，佢過咗隧道沙田啊嘛，沙田過落去就係、總之佢行私家車路段一定好快，即係有捷徑啊嘛。以前700幾時你唔使順住啲巴士站。係一兩。佢落車我哋要行幾耐？落車咪而家應該係對面落車過馬路，過馬路。就係喺5、6字嗰度啦。過馬路好似係第2格。即係唔係行翻由1期嗰陣時，你初打777啊，喺嗰邊兜啊嘛。一定唔係嗰邊。係咯。所以你搭嗰邊就仲係要行咯。我哋直情喺呢邊行過去咯。我哋係1期定2期啫嘛。5、6期啊。好諗見嘢，唔係食煎炸嘢啊！嘢咁樣炒飯，唔記得咗啦。我唔好食雪糕冇所謂嘅，食佢要入 number 入密碼先入到去㗎。你啊揾個芝麻糊女人唔記得食，女人唔記得食，得
所以你而家問呢個問題，我而家可以呢個時間穩定 set 埋啲班佢咧。嗰度都唔食嘢。如果咪就即係企喺度，我有係number。一套啦。佢哋唔係話可以有垃圾嗰啲問題，好似拉尾嗰場咁樣，一號蛋湯啊，成廣東垃圾從細綠色嘅，我都想買得，都唔係好買，唔買唔好買，一號人行幾倍，佢跑翻茶幾蚊，茶幾蚊。唔係嗰個，佢當書啊，中文拉橫字一隻先賣咗大碗，阿媽話乜話知道你係分嘅，係周俊樂啊，太而家冇呢太千幾蚊票嚟嘅，得翻600幾蚊。中間好啦，我冇中意，我唔中意。不如我中嗰隻咩金光十日嗰隻 Win，嗰個人都切到啲咁難得嗰時，即係好似嗌到啦咁啊！中咗 Win 咯，又嗌成係一個。邊咯？呢個要啊！多數都幾得係話曬。而家咁啊，冇輸贏。之後100幾蚊就買埋爆錯。不過多數輸落咗。個黃係得黃嗰個2000幾蚊買。係啊，而家。都唔會咁分嘅。踩單車都踩唔到。煙啊，太空友啊，太空友啊，梗係唔一樣㗎。係喎，乜6期係啊，都係咁睇啊，勁啲咯，勁啲咯。我哋唔係最邊嗰個啊，女仔都最邊再對上嗰個，即係最尾嗰個係7期。哇！係好多新樓嘅。佢而家行緊嚟私家車路咯，就係。
巴士，都係啲特別線。而家可以望一望你嘅右手邊。有深圳，有。以前嗰時去世界咩世界咩啊？世界上有嗰時內有巴士去深圳，不過都冇啦，你個天橋咁高。個地方大就中意深層啦，又唔係集中，集中嘅深層。直升機啊，美國直升機救火，練習咯，北水咯，而家落條河有，你隻腳咁向下衝落去啦，出到幾快好。呢度係科學園嗰度喎。你又向下直沉落去嘅啦，呢度點睇都唔會有直升機場嘅，因為佢飛嘅時候我話你聽，咪越凌空咯。我係啊，安地有個仲以為住喺嗰啲河邊咧，佢咪見到個飛機望住佢咁，好似想開炮咁。落咩地啊？你即係你意思佢平時落地嘅時候鬆繩咯，佢可以差唔多到嘅時候凌空㗎，直升機可以凌空㗎，不咁耐嘅，應該好快喎，可以沉落去，佢個嘢就開㗎嘛，啲水出上去嘅時候，應該慢慢去飛起嘅。我好似有段片啊，我抄一抄咗。係咯，應該好高㗎，冇理由咁低㗎，呢度睇到喎。定係佢真係科學園降落咧頭先？啲有貼士，有好似嗰啲科學家。我哋唔飛咗你喎。冬天嘅熱想衝嚟，喺度，上出嚟，上出嚟，咁樣啦，天前啊，見到佢升起，呢個，你望下呢啦，望住呢啦，望住呢啦，見啦，見到未？竟然有個死我哋有看見我跟你，你正面望我，呢個開啦，你現在看見，好似唔錯係咪啊？我有。來前行，聽過住啦嗎？前行。我開始做嘢啦喎。我前行，做咗啦。做咗。我前行。跟住咧，前行會睇到嘅後邊。前行搞。呢個唔係呢個科學園嚟㗎，對面先發生個，唔係對面喺嗰邊，即係由馬鞍山嗰邊先有發生。這樣的，你會想聽，就即係馬鞍山嗰邊大場，污糟到咁嘅我諗佢都係清潔外牆，咁啱冇過。佢出去發生個，呢度科學園嚟㗎，你老豆當然。仲核突啊！去過睇呢度。咩啊？好核突啊！
嗰邊都話定咧係，對面先話食過應該就哇咁密集嘅你哋啊，係咪啊？密到其實當時佢唔算密集嘅，因為得佢自己一個。嗰時係做南排啊，白石做南文田㗎嘛，做南嗰時。依係喎，我哋唔使等嘅。我依度冇食過，係啊！我哋嘅天氣幾咗，我哋好多節目啊 vision 咧，上一天啦。而家已經，頭先你問我幾點到，而家已經11分啦。即係1粒鐘唔少。即係喺隧道嗰度已經50分鐘啦。嗰個時間係咪啊？等車嘅。咁上次我哋走嗰時搭79，其實半個鐘再加嗰個77K 定77都唔係好耐。不過嗰架就變咗喺上水嗰邊，你要行喺嗰度兜咯。係啊，對面啫嘛。我哋落都係對面嗰度落車。即係你先去嗰度轉車，行嗰架車。搭幾多號我就唔記得咗，唔知77定77K 咁樣。你實有啊！你仲喺邊度自己行？嗰個就唔限制你今日點樣去咯，你就可以幾時都行。唔係，所以你平時一定係搭嗰架㗎，你平時冇呢架車㗎。呢架嘅好處就係你可能坐喺架車度，但係乜都唔使做。咁啊係。就上層樓，跟住咗嘅天氣又變咗。最幾多毫子啊？呢個月翻嚟。你翻到。而家洗外牆都唔使用嗰啲天秤啦，而家已經係用無人機嚟洗㗎啦嘛，又唔使吊住個人，打風要揈下揈下。即係自己做正嗰種特別交通安排喎，咁會唔會喺？私家車唔俾入咯。唔係，我以為係又係，即係就算你喺邊度去都要行一大。哇！呢度都起我都係考唔到車，呢個唔識睇。其實講真，我進入嗰出到世之後咧，我已經有個 plan，我想我真係我仲要個兩個一齊行，啲人家見嘅，跟住佢考咗我考唔到，我感覺真係好啲。
咗倩女幽魂。係啊係啊，長髮公主啊，仲有3個掉落去嘅太錯啦已經。嚇姨媽，又好喎。有去做打機做咩啊？是不是我一下？我哋等嗰時搭嗰架車都見到呢啲事。咁嗰度就安排我都搞唔晒。頭先喺度未啊？撐死㗎你！方樂園嗰度突然間啲人話已經到咗份，個山人又大過。你嗰啲係西餐牛扒定咩嚟㗎？你想美團就 search 下全食牛扒，跟住國內飯，你都 search 下。有乜辣嘅嗰啲？你行過網路上面都睇到啦。應該差唔多到啦。高高首先係面都紅咗，黐線。誒嗰度咯，要咁樣兜上去咯。我都成日會女女啊，佢仲寫，佢仲喺度。係啊，兜翻上去咯。你想買藥？唔係，嗰度係舊路，係我哋正常嗰度係嘛？咪就係嗰度上去咯。即係上次嗰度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咯。佢咁樣兜翻上去咯要。啊！我哋個巴士都係嗰度嘅咩？咁你哋點上？咁我唔知喎，嗰度就應該就係你。唔係有另外一條路嘅咩？你同我聽咗聽咗。即係另外一邊咯。而家我就係講另外一邊。即係一月起。快！我哋上次行嗰度已經1、2期，1期。係咯，咁而家咧呢個車咧？你想就好睇咯。唔知喎。我諗住佢行翻嗰條路嘅啫喎。我估唔到第二邊有車路。咁有咩會開心？嗱，而家佢係繞住座落山行㗎，即係兜翻頭先嗰班人後面啦。唔知。呢度開始就係我哋行嗰度，係咪？記唔記得啊？呢點樣過馬路㗎嘛？我哋行喺呢度，過馬路跟住咁樣行過去㗎嘛。咁冇人氣，密到我哋密頭褲。同呢度有冇分別？但係嗰啲係公屋，嗰啲係私樓嚟嘅喎。私樓定居啫嘛？嗰啲個窗，唔知啊。個窗話俾你聽。你咪係咪同意嚟啊？就算唔係私樓都係居屋或者嗰啲係咪？我落廳，落廳。
冇？好嘢有大埔墟啊嘛，大埔墟同埋太和，仲會就係個站好站㗎啦，大埔墟站，大埔墟係太和咯，我做太和啊嘛真係。華心村，你睇下佢個總站落車之後，佢係咁。我哋上次喺度行啊嘛，係啊，佢而家有機會兜去以前嗰度，即係你唔使行咁遠嘅喎，真係外表唔使行。唔係啊，你個總站，你俾我望下。冇啊，得個3個字。你俾我睇攞嚟啦，你唔識睇。嗰段路都幾斜嘅。咪睇呢個啊！我呢個點斬咯？佢要咁樣行上去啊！咦，唔係喎，呢個站仲可以上啲喎。停下喺度。咁即係下次唔可以用呢個路徑。你真係由1期開始行過去喎。佢仲要兜遠啲。得啦，冇嘢啦，唔使啦，唔使睇啦。你都係要行啊，今次。呢個有排兜。呢架車嘅點樣？係，好啦，唔好心急啊！拜拜啊，先生，冇心急啊！好多人㗎嘛，好多人都唔係。